好啦，咁我話咁快咧就去到我哋嘅 Paper Two 嘅部分啦。咁我哋咧就成日用呢一個程式咧去介紹下咁樣嘅 Paper Two 先。嗱，Paper Two 咧同 Paper One 有啲唔同噶。Paper One 係要寫步驟，Paper Two 係唔需要寫噶。咁你見到呢啲咧，直接計得噶啦。嗱，呢條咁樣咧擺到明送分嘅，佢話 G(x) 係呢條數，咁啊問你 G1 減 3x 嘅，我咁啊照計咯，好鬼容易。將個 x 轉做1減 3x，咁就 OK 噶啦。寫都唔使寫，五、4、3、2，-45，再撳多下30，冇得揀啦已經，答案就係 D，10秒都唔使計到。好，下一條，呢條啦，呢條啦，嗱有少少技巧噶，問你 A 嘅，咁你代個 B 嘅一個數字啦，譬如代個 B 係一嘅，咁即係呢個係一，呢個係一，呢個都係一，咁我哋用呢一個叫做交叉相乘嘅方法咧，錯個 A 出嚟啦，咁啊撳 program 2咯。就 x 加5乘以1加3減1乘7，x 加2生括號，好啦，咁啊夠啦，五、四、3、2、1，好啦，睇到啦，佢應該係六嚟嘅，OK，個 A 係六嚟嘅，咁睇下邊個出到六啦，係咪？咁咪譬如話4減1除5加13嘅呢個一定唔係啦，係咪？4加1除5加13都唔係啦，係咪？嗱，5加13就18，18除3咧就6嚟嘅，咁啊應該就係 C 啦。咁你可以試埋下面嘅5加13 18，18除5啊，即係唔啱啦，係咪？咁所以答案就係 C 呢條。咁啊又係啦，呢啲嘅題目咧做就唔難做嘅，不過你做得夠唔夠快先係重點咯，係咪？好啦，下一條呢個啦，呢啲又係齋撳嘅啫喎。誒，度個41，咁啊撳啦，program 2。x 減一，x 減四，生括號減括號3減 x 生括號 x 減4生括號咁啦。呢啲唔重要嘅，唔要呢啲嘅啦。OK，呢啲唔要嘅係啦。咁我哋個答案嘅啫，x 就係4啦，記得佢。又或者2啦，係咪？咁因為 c 係一嘅話，咁你4、2就第一個答案嘅啫。咁答案就係 D 度啦呢條。咁啊又解唔到呢條。好啦，再睇到喎呢條啦。咁 f(x) 係呢條數，除 x 加 k，即係代負 k 啦。代負 k，你又開始撳咯。program 2，即係咁啦，代負 k 負 x 生括號3次加 x 括號負 x 2次，再加5括號負 x 生括號再加10。好，咁你撳機啦。嗱，呢啲都係重點啦，係咪先？唔要啲重點啦。5、4、3、2、1、0，唔要呢啲。好，搵到啦，個 k 係2嚟嘅。咁 k 係2嘅話，咪計咩啊？代負一啊嘛，x 加1即係代負一啦。咁即係話 answer 3次加2，answer 2次加5，answer 加10，搵到啦，答案就係6嚟嘅 C。好啦，再睇啦，話兩個未知數喎，你當其中一個係一就可以噶啦，OK。譬如話中意當呢個一咧，OK，都有一，第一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你而家咧應該就要代負二嘅，OK，咁啊代負二嘅咯喎，搵翻個 B 出嚟先，program 2咯。負二次加負二生括號加 x 係啦，等於零嘅應該，因為佢 divisible 啊嘛，咁啊撳啦。呢啲唔要啦，呢啲重點。好，搵到啦，原來個 B 係負二嚟嘅。咁呢個時候佢就話除 x 減二喎，咁你代二啦。所以就即係二嘅2次加2再減翻二啦。計到4嚟嘅，所以答案就係 D 多。咁咧就展示俾你睇啦，點樣可以好快咁樣計到晒啲 MC 啊。咁啊去呢條片度呢度先，下條片見。